谷，地獄谷，哇，好凍，好多人啊！-7度啊！咦，有蒸汽喎！北海道地獄谷，你而家睇下呢度啲蒸汽，溫泉啊！呢度係溫泉區啊！好凍啊！我隻手，而家又落緊雪，都冇琴日咁大。揸住嗰啲相機影嘅相，我隻手凍到不得了啊！總係聞到嗰啲咩硫磺味啊！犀利啊！係又落雪，超凍啊！仲可以行㗎，係啊！係，等陣先啊！我即係頂唔順啊！我隻手指啊！我哋要唔要喺度影張相先啊？要啊要啊！揾人幫我哋影。阿關嚟啊！我哋4個攝。你睇下啲。關過嚟影張相啊！有。係啊，食唔走啊！呢啲我哋幾度俾人影。Hello, can you help us to take photo? 自己都唔知揸，爹哋嚟啦！快啲啊！人哋等你啊！進入地獄谷哦，好凍，零下成10度啊！呢度溫泉區啊，你睇下呢啲硫磺水，嚟咩？呢啲硫磺水啊，好臭啊！呢啲硫磺味。而家又落緊雪啊！哇，冇得頂啊！啲風景。我隻手而家揸住個相機啊，就嚟凍僵。落緊雪啊！而家白蒙蒙啊！而家3點鐘就嚟落山咯，太陽咯，天黑咯。而家又落緊雪咯。睇嗰啲硫磺溫泉區，今晚就係住呢啊，就係呢度啊，浸溫泉啊。係咁啊！梗係啦。靚唔靚啊？你覺得？靚，冇得頂啊！值為票價。都冇俾錢啊！500yen停車場。今晚浸溫泉，你睇呢啲硫磺，出煙嘅。人又多。
幾大嘅。而家拿呢個靚，睇緊㗎，有冇啲？冇啊，好大蒸氣啊！呢啲溫泉區。唉，老公喎。你又嗌人嗌得好多，老豆，你要同我媽影呢個唔係你老豆。佢唔影有佢啦，別知都唔影得。你見到未啱先？見到啊，有個翻版出咗見咗啊。我嗌咗個人就落雨山。好靚啊！哎呀，呢地獄谷啊，地下有線喎。咦，好線。哇，好靚。咦，落緊雪，電親啊啩？我冇。超凍。影卡卡都係一樣影佢啲。其實你由入嚟到而家個風景都係一樣嘅啫喎。而家知道佢跟住。但係咧，大勇谷就由高影落睇落去，呢度就真係睇正嘅。佢呢個係真溫泉水嚟，呢個係溫泉水嚟，因為邊有天咁濕嘅。幾多度啊？你啲水估？就河座底都40度啊！你睇起晒煙嘅啲水。啲溫泉水你睇，不過好大陣味，硫磺味啊！好多硫磺味。好多烏鴉。呢度咧就冇乜咁凍啦，呢啲有蒸氣過嚟，一陣和暖。咦，北海道地獄谷溫泉區。啲溫泉水啊！過去一啲就執手機。啊，你話呢啲烚蛋啊，熟唔熟啦嗱？可以睇到晒啦。但我以為地獄谷咧係我哋喺好高度睇到嘅。哦，依然可以喺正隔離。1、2、
三，好攰啊！關你嘅伸直啲要要，係啦，伸直啲。好，人家咁樣對我。啊！呢度冇咁凍啊，有蒸汽喺度啊！快啲嚟啦！哎呀，你聞唔到咁多黃泥水啊！你睇而家啲温度水啊！哦，去到80度，温泉水啊！係咪有個睇同焦慮？哦嗱，又一個景點啦。好啦，唔使等我啊，我喺度過夜啊。烏鴉喺呢上邊，不過我影唔到，好多。有啲蒸汽，犀利。温泉水80度啊！哇，超多烏鴉！呢啲地方温泉區，遊客又多，又嚟咗一團旅行團。我哋有烏鴉。啊！呢度有個烏鴉竇啊！係咁嗌。呢個有個籠啊，裝烏鴉㗎。啊！啲人喺度哇！呢個冇得頂。向前行啦！好痛啊！冇所謂，凍傷。烏鴉竇。哇！真係有個巢喺度喎。係啊，我頭先影咗2次啦，嗰度又係一個巢，好多個巢啊！嗰啲雪特別白。
大舅母係第一個睇嘅。落緊雪。OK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頭先我哋行呢度。而家喺山頂影落嚟。